終於到咗啦！原來咁樣嚟啊，快過搭飛機啊！到咗邊度啊？但係去邊啊？喂，望望呢個我知啦，新加坡啦係嘛？咩嚟㗎呢隻？嗱，呢一隻嘢勁啊！呢一隻又係獅子。咁仲除咗獅子，仲有其他嘢嘅。咁啊英文名咧？英文名叫 Merlion 啊嘛，呢度叫 Merlion Park 啊嘛。嗱 ，Mermaid 就美人魚啦 ，Merlion 就美人魚加獅子啦。哇！咁啊真係好犀利喎，美人魚加獅子。美斯啊，就係美斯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其實呢一度咧今日風和日麗，非常之好氣氛，好開心我哋。係啦，今次我哋主要嚟嘅目的咧就係咧，即係唔使講嘢啦，食盡佢，玩盡佢，買盡佢。冇錯啦，嚟到新加坡咧，我哋有好多嘢做嘅。頭先阿反講嗰啲嘢之外咧，我哋仲要識多啲朋友，所以今日風和日麗，我哋要開始去識朋友。但係喺識之前，我哋要話俾你聽，邊個帶我哋嚟玩㗎？就係佢。得，多謝晒型仔，恭迎又多謝晒，多謝。仲有同我哋一齊嚟玩嘅永清文化。Thank you。片就睇住咁多先啦。想同我哋新香蕉俱樂部一齊玩，就快啲參加招牌旅遊，打出新加坡4天團啦 Cheers！